So you get the people together and we do the shooting right on time this week. Because we're only renting the space for a little time. And then Sorry, next week, sir. I want you to... I want to see 徐定貴。徐定貴 ，I am his 叔公。你揾徐定貴，佢喺裏邊化妝。哦。成何體統啊！喂，阿新啊，嚟咩事啊？咁樣影衰晒啲唐人㗎。哎呀，做茄喱啡係咁噶啦，求其啦。老老實實啦，邊個係好人啊？梗係你鬼佬啦。咁多鬼佬邊個係啊？嗰個啊，着背心嗰個。哦。哇！咩名啊？屎忽龍。屎忽龍。屎忽龍。You come here. 啊，我？喂，嗌你啊！ You come here. 唔係啊，叫你啊。我？係，快啲啦。Me？ rehearsal 啊？喂，係 rehearsal。哎呀！哎呀！喂，你冇事啊嘛？啊，當嗰陣冇嘅。哎呀！喂，算啦，屋租伙食全靠呢份茄喱啡錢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啊 Chinese fool. 你冇事啊嘛？喂，算啦，跪地氣豬乸。你好嘢唔好俾我發達，入唐人街我打殘你！阿貴，哎，叔公，點解會嚟呢度嘅？咪特登嚟揾你啊嘛！我老豆幾好啊嘛。唉，上個禮拜唔喺度咯。唉，雖然佢同你老母唔啱，不過話晒都係你老豆啊！佢臨死嗰陣啊，交代我揾你翻去，同你嗰個唔同老母嘅大佬阿富一齊打理生意喎。有鬼用咩？我都捱咗20年啦，遲唔遲啲啊？喂，唔係話貴，翻香港發展好過嚟喺度做茄喱啡啊！喂，係咧，佢老豆係咪剩翻好多遺產俾佢啊？唉，有幾多啊？佢老豆又爛使，又蝕啊！我哋徐家嘅殯儀生意又一落千丈，舊年股市又大跌，臨死又使一大筆，七除八拆，唉，最多咪剩翻嗰10億8億港紙啊？美金。That's good. Hey, Chinese fool. More practice. You stop here. You American fool， 笨乜加個酷？好嘢啊！誒，叔公啊，你翻香港先啦，下個禮拜我嚟揾你。喂，行開啊！我先啊，窒住先。神父啊，有咩懺悔？你快啲講啦！插你老尾啊！我睇你幫唔幫到我啫。咁你講啦！我啊叫做牛精飯，一向做人係好牛精嘅，又中意講粗口。不過最近嚟識咗做保安經理，所以想戒咯。你既然有向善嘅心，主係一定會幫你嘅。梗係要幫啦，唔幫我唔妥㗎，唔家富貴啫嘛。你以後凡係想講粗口嘅時候，你就盡量用生果名嚟代替，
慢慢養成習慣，咁就唔會講噶啦。生果名？咁使踩你提子啊？係咪咁啊，神父？哦，啱啦，主係會赦你嘅罪，你念3篇聖母經啦嚇。念我唔會念噶啦，不過咧，同你個老頂上帝哥講聲唔該啦，係咁啦。望咩啊望？唔係關你嘢事啊！唉，啲世人日日嚟問埋啲咁嘅嘢，真係士多啤梨，一人無及事及事實知名者啱。邊個唔喺度啊？何先生啊！睇下幾多歲啊47歲啊！哦，少喪啦！李先生個樣人中短過眼眉，過得40至離奇，賺咗啦，賺咗啦！乜你咁講㗎？唉，人貴自知啊，太太，你塊面3尖8角，實吉死個老公啦！如果佢唔死反彈翻嚟啊，你死添啊！叫你經理見我。對唔住，我就係經理。嗱，呢個你老豆啊，益下你，介紹啲特平快餐，2930，玩足2天，早師入晚師出，送師姑和尚各1名念經，上山全程豪華旅遊車，全場送 Rambo 牌紙手巾抹眼淚，喊唔出再送白花油，仲有抽獎。我老豆嘅素食比你要最好噶。咁大使啊？你唔係好似佢啫喎。唔使咁孝義嘅，挽下手唔係親生嘅，咪蝕晒本。經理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我幾勇啊！我搵隻眼頂住佢嘅拳頭，佢仲傷過我啊！行啊！行啊！Sorry。好彩未夠鐘咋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啊，又俾個天下第一金手指督我哋背脊噶啦。Hello， 李小姐。哇！喂，豆豆啊，星座話咧，處女座嘅人今日愛情會有新發展喎，話唔定你嘅白馬王子今日會出現噃。現乜鬼啊！尋晚燒完嘢食，個肚痛到而家。喂，你因住一陣喺 lift 度放酒屁啊！亂噏。喂，
Sorry 啊，我個肚唔舒服啊。你哋兩個遲到，照公司個規矩呢就扣半日人工。有冇搞錯啊？我哋遲到，你個標先啱9點啫喎。我個表係特登較慢2分鐘，你自己睇下。死老鬼，無情白事，揾個衰仔翻嚟分我一半身家。好，等我趕佢翻金山食熱狗啦。阿叔公啊，想飲乜嘢？威士忌加冰？點解阿貴咁耐都未到㗎？等到我好心急啊！唉，阿父，你假得嚟都真啲啊！無情白事揾條咁嘅友翻嚟分你一半身家，仲咁寬容，唔似你喎。乜你咁講啊，叔公？我哋兄弟情深，但係聽講阿貴喺紐約啊，係攜仔嚟㗎嘛？攜得過你？徐生，有位徐定貴生揾你喎。好，快啲請佢入嚟。唔使啦，我嚟咗啦。大佬，叔公，係點啊？哎呀，做咩啊你？塊面抽筋啊？好感感動啊！我哋分隔天涯20年，好耐冇見今啦日兄弟重逢，兄終弟及，兄友弟恭，兄弟相殘，兄弟相殘啊！兄姊弟孝，哎呀，龍兄虎弟，龍兄虎弟呀，坐低。我哋徐家一向係節儉成家，靠棺材發跡嘅。傳統以嚟，每一個子弟都要由最低層做起。耶！我都做過後生啊。哦，我哋一定要了解伙計嘅需要。唔好以為我哋大協伙計揾兩餐，其實伙計大協我哋發達就真。I know。咁你想我點做？嗱，等陣間你去 office boy 阿頭處報道，我觀察你6個月，如果做得好嘅，間公司一半係你嘅；如果你有咩行差踏錯，俾我見到，你翻美國做茄喱啡。啊，總經理，總經理。你哋3位啊，營業部、保安部同工程部嘅主管，公司最出名嘅3大損友。公司所有嘅女人啊，都唔俾老公同埋男朋友同你哋行。冇乜理由㗎，我啲朋友好少離婚㗎喎，最嚴重嗰個都係賣個老婆落社做雞嘅啫。你到底想同我哋講咩啊？我想降你哋3個人嘅職，落去做後生。嚇？有乜理由啊？但係人工加3倍。你估你講錯定係我哋聽錯啊？嗱，一個免炒金牌，一個任使金卡。你哋喺公司做咩都唔會炒魷魚，喺出面使幾多錢，公司找數。光棍佬教仔，便宜莫貪。當然有任務啦，就係呢，要你哋盡一個損友嘅本分，去帶壞我細佬。你細佬？冇錯，佢而家做緊後生，叫阿貴。全公司啊，得你3個知佢係我細佬嘅啫。我要搞到佢爛滾爛賭、臭口牛精，有咁大鑊，搞到咁大鑊，要佢喺董事局面前丟大架。原來係奸奸！喂，好啦好啦，你3個縮咗啊，冇大冇細。嗱，事成之後，每人30萬獎金，即刻去大蛇恩度報道。你哋唔好以為自己曾經身居高位就高人一等啊！我大蛇恩出晒名噶啦，
六親不認，大公無私。如果你哋有咩蛇王吞撲、冬瓜豆腐，我一樣唔客氣。你啊，我最憎你把口啊，臭到冤啊！你唔好趌我啊，趌親我掌你個嘴。我發誓，我絕對唔會提你有臭狐、唔買眼屎、睇鹹戲同舊年非禮細路女嗰件事。喂，好，我會記住你。你啊，唔好做埋啲不道德嘅行為啊！彼此啦，最好你還翻本黃韻詩寫真集俾我。仲有你啊！咩啊？未諗到，一陣先同你講。你啊，睇下你個樣啊，冇離貴格，群埋呢3個損友啊，咪都係得你黑啊！哎呀，你個死人檸檬頭啊，恰人啊！恰你係點啊？你咁喐我啊？喐佢嘅。做咩啊？嚇我啊？我唔驚㗎。喂，唔好亂嚟喎！你哋唔怕炒魷啊？喂，我講笑咋？唔好啊！打死你死人流！哎呀，死咗你！唔好咁犀利㗎！恰人你死人！邊個啊？屎忽啊！屎忽啊！啊！個樣仲醜過個屎忽啊！哎呀！我要投訴。對唔住，總經理已經落咗 order，佢3個有免炒金牌，一切投訴恕不接納。嚇！免炒金牌？你哋整鑊咁傑俾大蛇恩嘆，又會冇下文嘅？咁多把柄喺我哋手，點敢投訴啊？嚇！哦，咁唔該晒你哋喎。10歲啦，喂，你中意食咩啊？我哋請你食晏啦，帶你天天魚港食唐參鮑魚煲仔翅。係啊，來來來！哇！你哋發咗達？嘿，就係發咗達，我哋夾份咗6盒菜。係，中6盒菜都儲埋慢慢使啊！我都唔中意食嗰啲嘢嘅。咁你中意食咩啊？喂，我喺美國餐餐都係咁嘅咋，你哋唔中意？中意，我最中意雞噶啦，好嘢嚟㗎。正啊咧，正唔正？係。屈豆豆，乜你中意佢嘅咩？睇你今朝咁幫人，就知你想溝佢啦。啊，咁都想屈我？喂，如果你想溝佢，我哋可以幫你手㗎。好啊，不過咧，好就女人，唔好就累人啊。所以如果一得咗手咧，就要撇㗎啦。冇理由為一棵樹放棄成個森林噶嘛。總之女人咧，60歲之前就唔好同佢講真話，70歲之前就唔好俾飽飯佢食。有咩勁嘅，一錘打到個鼻屎都飛埋出嚟。哎呀，原來你哋對女人嘅睇法同我一樣嘅喎，唔怪得啱 key 啦。好嘢好嘢。誒，所以公司啲女職員啊，唔俾啲老公同男朋友同我哋行噶，因為我哋宗旨係永遠唔結婚。啊，喂，唔怪得你哋叫最佳損友啦。Yeah。咦？阿妹，阿哥，阿妹，大佬而家俾人屈啦！嚇你都會俾人屈，我哋不裝收費啊，唔知俾你屈咗喺邊就真啊！哎呀，你咁樣同我講嘢，如果唔係俾面個妹啊，我劈開你狗碌啊！阿哥你唔好咁牛精啦，我哋筆裝修費去咗邊啫？阿妹，大佬真係冇用，連你裝修啲錢都俾人屈埋，幫咩死靚仔，斬你咁家產啊！罰你冇雞食，我食。你唔好整色整水啦！如果嗰筆裝修費交唔到出嚟啊，我哋點搬屋啫？間舊屋今日到期噶嘛？你放心，我委員出嚟行咁耐，借錢有拖冇欠，你唔使慌。咁而家究竟點啊？我為咁之計，等大佬點條明路俾你哋行，嚟找清筆裝修費噶咯。咁係點啊？嗱，等大佬介紹你哋去發達城揾魚蛋婆，客串2個禮拜得噶啦。啊咩啊？你叫我哋2個做母女啊？誒，係做小姐，高尚職業啊，立正娶噶。阿哥，你介紹親都冇好嘢㗎，一係就拍脫戲，一係就做咩走廊公關，咁仲直接叫我去做小姐添。唉，我真係服咗你啊！
自己個妹正啊，又怕咩人欣賞我？最怕冇人睺啫。睬你都傻啊！阿妹啊，你可以學蘇少少咁做個冰清玉潔，賣酒不賣身嘅名妓，揾到錢咯，可以找筆裝修費，多餘嘅又可以救濟個大佬，何樂而不為呢？費事同你講。誒，豆豆啊，我哋冇得揀噶啦，咁短時間去邊揾幾萬銀嚟喎？你咪想？嘿，怕咩啫？咪當做戲咁做咯，有咩唔妥嘅咪即刻走咯。啊 ，Happy 姐你真係深明大義嘅啫。你個頭啊！唔得嘅，唔得嘅，撞到公司熟人咪醜死。點會啫？你公司啲人返朝九晚五，你返工佢哋搞搞豬，點會撞到熟人啫？啲衫好暴露啊！最密實呢兩件噶啦。吓，咁啊最密實噶啦。行啦，坐台啦。嗱，講明先啊，撞到熟人我哋唔坐噶。喂，冇咁巧係嘛？哎呀，冇咁啱嘅，行啦行啦。陳生，呢兩位乜咁啱嘅又會？咩事啊？你兩個入邊嗰個陳生啊，係我哋人事部經理嚟噶，唔錯得噶。呢兩個真係麻煩噶啦，算啦算啦，坐我第二張啦。死啦！又會咁啱嘅？哎呀，呢兩個又做乜嘢啊？佢哋我哋會計部經理嚟噶。喂，呢個又係你哋公司咩經理啊？佢唔係經理啊，佢係我哋公司嘅執行董事嚟噶。乜我哋成間公司都好似搬咗上嚟咁嘅？嗱，我唔理啊，我而家就帶多你哋去一張台，就算你哋公司嘅董事長都上咗嚟啊，都冇得轉噶啦。你幾個流連樣，好彩我今日心情好啊，咪打到佢變香蕉。使乜啫？佢哋咁嗌法啊，遲早喉嚨生 cancer 啦。幾位老細，你係 Money？ 點咩事啊？乜真係你哋嘅董事長咩？唔係啊，係我哋公司4個後生啊！啊，抵死啦！有經理唔坐，而家坐後生啦，快啲埋去啊！快啲咯，埋去啊！行啊！真係埋啊！真係啊！行啊！幾位隨便啊！嗨。Happy 豆豆喎，唔係啊，咩 Happy 豆豆啫？我哋啱啱喺上邊落嚟6個幾月咋，我啊叫阿子，佢啊叫阿玲啊。係啊係啊，又會咁似嘅？人有相似啫嘛。有人話我咁咧就似林青霞，咁啊就似張曼玉噶，咁咧就似鐘楚紅喎。係啊，唔怪人話我似史泰龍啦。係咩係咩？點似啊？咁咪似咯。開晒，2插。豈有此理！賣你坐見見阿婆咁款嘅，點樣坐啊？叫媽媽生過嚟。大佬啊，不如我哋出去睇啱嗰件，wear 嗰件就好啦。至啱呢次。係。你上邊來？我今年20歲啫。哇！太似啊，太似小宏同志啊！誒，咪走啊！喂，對唔住啊，佢哋要過台啦。啱啦，過嚟我呢邊坐啊！係啦，我嚟啦。喂，香蕉你個布啦嘛，放手，收嗲啦你！廣東話都未正就學人嚟跳舞，有冇身份證啊？呢支槍就係我身份證，你要身份證好巴閉啊！想督我背脊啊？唔係啊，香港改咗法例，冇身份證嘅唔使拉，有身份證嘅要拉啊！唉，使乜驚佢啊？呢啲咁嘅槍啊，10支有9支係流噶啦。堅定流啊10支10。我10支，仆街啦你！街啊！哎呦！Sorry sir。他說什麼？我不知道。人哋唔識廣東話，要講普通話噶。你同佢講啦。企喺度，唔准喐。誒，唔好亂嚟啊！喐就係喐你大佬先。走吧，走。
呢兩個衰仔就咁走咗去，等低我喺度。啊，仲咁多口啊！誒，唔好喐啊，有槍啊！哎呀，唔好喐，哎呀，過癮啊！喂，你估你攆唔攆得低我哋4個啊？哦，人多下人少算咩英雄啊！哦，做英雄我要隻抽啊！你做埋我份啦。嗯，喐佢。隔3聲，抵打。大佬，我哋嚟搞嘢！同我對啦佢哋！好酸。點啊？痛唔痛啊？梗係痛啦！如果你錫我一啖，我就唔痛咯。又好，見你為咗我哋打交咋？喂，你又點啊？痛唔痛啊？我咁想食一啖梗唔得啦。咁係咪想食夠2啖啊？唔係啊，起碼做一次愛就止得痛啊！你去死！咁我點啊？好似我而家咁嘅樣啊，要唔要做個幾月我先好得翻？對唔住啊，為咗我哋女你哋俾人打成咁。唔使客氣。咁又唔使咁講，橫掂佢哋都趴低晒啦。係，啲警察嚟到叫你趴低晒啊嘛，咁都當係啊？喂，係啦，點解要去嗰啲地方做啊？我唔掂啊！一係都係我大佬啦，攞晒我哋啲裝修錢去輸，搞到我哋冇屋住啊，所以咪係啊！我係諗住我哋有原則，怕咩啫？嘿，弊咗原則呢樣嘢，俾錢一掟就散啦。誒，阿妹，班省港旗兵召你啊！我去斑馬。你仲好意思嚟嘅？魚蛋婆炸晒我哋營啊！靚仔，你夠膽上門溝我個妹？唔緊要，放水，放水。哎呀，你有冇搞錯啊？逼自己個妹去做小姐，你用下腦啦！哎呀，我嘅家事關你屁事啊！喂，不如我哋打蛇隨棍上啦嚇！你都傻噶，大家講下道理啊！你幫我個妹搞掂嗰幾萬銀就講道理啦！你而家想點啊？誒，錢啫嘛，我哋有大把。你有幾多間房啊？2間。我哋租咗佢，俾幾萬你，然後啲租用慢慢扣。係啊，咁又唔同。不過講明啊，1萬銀個月，3個月按金，3個月上期，3個月咧就度住俾我先嘅。啲錢仲俾你？你哋4個係咪想租我哋間房先 ？Happy 啊！咁點得噶？定啲嚟啦！我哋使驚呢4個傻佬。嗱，阿貴啊，話你聽啊，近水樓台先得月，豆豆你係溝緊噶啦。不過記住，照完就要鬆，唔好為咗棵樹冇咗成個森林啊！嗬。啊，我都係咁諗。啊，歡迎歡迎！你哋間房我已經準備好啦，請啊！嚟！嗱，我而家按床位收費，你哋自己揀啦。 3000、5000、1萬，哇！個個床位掛晒啲價錢牌，又想乜水？物有所值㗎！我落重本請個 model 做示範，價錢牌後邊有個窿，你自己去睇啊！哇！咁快出鏡？唉，所以呢個窿就收5000蚊啦。又出咗鏡喎！1萬最正啊！切！誒，呢個窿對正花灑位，放水有得睇。我要嗰個。喂，有冇平啲㗎？平啲？啊，誒有。嗱，呢張床位不特止唔收錢，仲有200蚊津貼添。哇，有津貼㗎喎！喂，搶咩啫？ Hello， 朋友啊，你好靚仔啊！喂喂咯！嗱，呢2嚿水就係嗱大聲津貼嘅。香蕉你個沙田友，死人！啊，你哋翻嚟啦，佢哋搬咗嚟啦。嗨！喂，做乜你哋咁慳啊？嗱，呢度咧就有2間房、2個廁所，1人1個，唔好亂用啊！
咁梗係邊個用啊？梗係你哋啦。我去沖涼啦。哎呀，喂，哇，咩事啊？有水聲，有水聲啊！喂，牛精埋嚟友，好似一個人靜雞雞嘅喎，一定有蠱惑。嚟嚟，撳下佢。你想學催眠術？哦，係啊，因為我個人咧一向好牛精嘅，又中意打交。咁最近咧係追女仔，但係有兩個情敵喎。你知啦，啲女仔唔中意人哋咁牛精噶嘛。咁你想點？你隻錶好靚。唔係想以後唔打交咯。咁你平時點打法㗎？哇，犀利啦！最中意揼人啦，喺人塊面度耍老拳啊，做啱，一日叉下佢啊，俾啲靈角佢嘆啊咁啦，好有快感噶。你都幾多樣化㗎喎。係啊。我可以催眠你。當人哋勸交嗰陣時呢，就話唔好打唔好打，你啲手腳呢就會唔聽自己話，你聽勸交嗰啲人話，咁咪得啦。哇，係咁啊好啊！以前10幾人都箍我唔住噶。望住我對眼，望住我對眼。望邊隻啊？左眼望左眼，右眼望右眼。啊！呢家弟阿媽得我聽晒我話。而家舉高左手，而家舉高右手，伸條脷出嚟，俾晒啲錢我。俾你老豆打到你仆街。潛意識好強，你而家係一張白紙，我寫啲乜嘢你就係乜嘢。如果你聽到人哋話唔好打唔好打，你啲手腳就會唔聽自己指揮；如果你聽到人哋話有事慢慢講，你啲手腳就會聽晒人哋話，知道未？掂晒啦？掂晒啦嘛，成為3000蚊。黐線啊！你3000蚊都未知靚唔靚，打到你仆街。唔好打。點解會咁噶？有事慢慢講，伸隻手入袋，攞3000蚊俾我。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唔好攞！唔好攞！點解會咁嘅死？唔好！唔好啊！唔好揞！唔好俾佢打到你仆街！幫我拗痕。返去啦，1個鐘頭我俾電話你啊，順手閂門。咁咪得啦，一係咁話。哇！乜咁浪漫，買咁大扎花？我送俾 Happy 噶。嗱，湊下屋企鹹濕超，我而家向你兩個宣戰。哎呀，有人戀愛咯！唔係咩啊？有神咗喐神，有佛咗喐佛。嚇，仲講喐？咁同我隻抽？我而家開始係斯文人，唔打交嘅。我金生炒你個檸檬啊！唔好打，有事慢慢講，將身罪嘅錢揞晒出嚟。冇啊！你班死仔，你班死仔梗係聽到我啲乜話，等我醒翻你哋班友話撲街話你聽啊！我醒翻你就知死。有事慢慢講，喂我食提子先。哇，咩事啊？好唔好？牛精飯爭我哋錢賣身做家丁啫嘛。唔係啊，唔係啊。誒，有事慢慢講，將個橙塞住自己個口。收下。理得佢哋癲啦，行啦。誒，咪行住，有事慢慢講，跳跳舞俾我哋睇。冇啊，Happy 啊，你唔好睇，你翻入房啦。Happy 啊，都話唔好睇咯。死啦，冇啊，冇啊。哎呀，有嘢睇啊！
冇啊，冇錯啊！哎呀，冇啊，冇錯啊！死人冇錯。好玩啊！有事慢慢講，除咗條褲入房。好啊！有事慢慢講。喂，使乜咁多事啫？哎呀，淨係入房俾阿 Happy 同豆豆睇啊，點得啊？咁正嘅嘢，梗係要益下街坊噶啦嘛。有事慢慢講，除咗條褲落去見街坊。冇啊！射！有事慢慢講出去。有事慢慢講，翻入嚟。有事慢慢講出去。有事慢慢講，聽電話。喂，喂，我係出面專家成日瞓啊，對唔住，我唔記得話個密碼，你知啊，係唔使問阿貴啊。啊，得啦，我知，唔，搭坐先。啊，好啦，放過你啦，有事慢慢講，沖杯熱茶嘛。唉，我唔玩啦。喂，唔玩啦。啊！快啲喂！得未啊？老老實實，你而家都想玩到幾時啊？你好啲就玩少啲。嚟飲茶啦，奇哥、超哥。做咩啊？反面啊？有事慢慢講，自刮。哎呀！唔知係咪玩得耐疏疏地咧？係啊，疏咗啦，聽。啊！有事慢慢講，自刮。啊！得喎，有事慢慢講，用力啲刮。又會咁嘅？喂，佢做咩？冇喐啊！金山撐呢兩個死仆街，冇喐啊！快啲飲晒杯茶，快啲飲晒佢，如果唔係斬死佢。哦，咁我冇反對啊。我斬你啦！我斬你先斬佢啊！我飲。出去！有兩個跳脫衣舞，即刻除晒啲衫。喂，點解會咁㗎？似乎解咗咒啊！試多次，點解1、2、3。有事慢慢講。唔使問啦，龜。哎呀！呢兩個死仆街，快啲出去，除埋條褲落去見街坊啦！一日最都係你啦，玩咩咧？我點知你識解咒嘅啫？開門啊！好急啊！聽住嚟啊，只准入一個，邊個隻手揸住兩條底褲入嚟啦？啊！喂，過嚟！你冇我！總經理啊，我只係寫錯幾個字啫，咁你就炒我魷魚啦，太過啲啩？你寫錯幾個字啊，就令公司唔見咗幾百萬啊！Get out！Get out！咁我啲公積金咧？炒魷魚就梗係冇啦，我懷疑你收受利益，特登做錯嘢。你唔好企喺度激得我嬲嬲地啊！我打去 ICAC 度，等你坐埋下半世啊！走啊走！真係陰公，陰公。總經理，你叫我啊？哦，係啊，我女秘書今日放假，你睇住佢先。咁你想我幫你寫信定 take shorthand 啊？啊，唔使，佢平時做開啲咩㗎？你照做。唔知佢平時做開啲咩嘅咧？哦，填number食啦啩？總經理，我唔明喎。冇嘢嘅，你陪我出埠做一次生意，你好我好，冇人知嘅。對唔住啊！你唔俾我出去嗌㗎？你嗌到喉嚨沙都冇人會睬你。我係女青年會嘅搏擊術助教，呢支係防狼黐手。喂，哎呀，唔好話俾人知啊！唔使我講，係人都知你鹹濕㗎啦。唔係啊，唔好話俾人知，我唔夠你抽啊！睇你表現點咯。嚟呢啲地方做咩啫？捐血啊！唔得㗎！我由細聽我老豆話，男人血即係精啊，捐血啊會影響性能力㗎。
哇！你都冇啲常識嘅，你捐一次血出嚟咧，會令到你個身體產生一啲新嘅紅血球，咁會更加新鮮、更加健康。啱，聽落幾有科學根據喎。咁咪咯，不過我信我老豆多啲。咦？乜你哋又嚟捐血啦？唔驚咩？驚咩啫？我哋英雄好漢嚟噶嘛，上，好，上。咁你咧？我梗係去啦，我監佢哋嚟噶嘛。佢哋公司啲人好熱心，誒，坐。捲起衫袖。哦，好，唔該啊。誒，你第幾次捐血啊？第一次捐咋，所以有啲驚驚地啊。哦。嗱，望住我，唔好望佢。驚唔驚？痛唔痛啊？唔痛。睇到我眼裏邊有啲咩啊？睇到我自己咯。我喺你眼裏邊都係睇到我自己咋。真係好嘢喎！我到而家都唔痛啊。梗係啦，佢哋都仲未同你抽血。好在側側膊唔多角啫。咁啱嘅。小姐，誒，我讓你先啦。啊好啊好啊，唔該晒你喎。唔使。呢位先生。漏緊飯啊！咁啊唔好嘥啦。 Can I help you？ 啊唔使啦，我啲血自己等唔切，自己標出嚟捐啦。你睇下，唉，都唔知佢哋搞乜鬼㗎。喂，阿貴，你估有冇辦法整蠱佢啦？點整蠱啊？唉，食飽睡一睡好過做元帥啊！喂，黐線嘅你，仲有2個字就2點啦，大蛇欣翻嚟㗎啦。傻嘅有面炒金牌。啊？咩話？啊冇，我話佢唔敢吉我啫。哦咁，唉，我哋去揾啲嘢做下先啦。好做啊！瞓死你！冚唪唥死晒，食飯未翻啊！請問你係咪譚失超先生啊？我係啊，邊個啊？哦，我哋係紅十字會打嚟嘅，閣下係咪今朝捐過血啊？啊，10歲啊，唔使多謝我啦，係咁啦啊，唔係啊，我哋發現閣下嘅血液對愛滋病抗體呈陽性嘅反應噃。吓？咩陽性反應啊？係啲咩嚟㗎？哦，即係患咗愛滋病或者成為帶菌者咧。吓？我有愛？我有愛，愛到你痹，耶！黐線嘅你，借名啦，我哋做嘢啊！喂，我有打俾你啊吓！等陣。啊咩啊？誒，唔好收線啦！如果唔係，我哋喺報紙度公佈你嘅姓名㗎。我唔收線。我交俾專家同你傾啦。喂，請問閣下7年嚟有冇照過記咧？梗係有啦。咁唔該你提供下呢7年嚟同你發生嘅關係，男或者女嘅姓名，由琴日開始。尋日嗰個，我邊度記得佢名啊？冇理由㗎。佢就喺樓下個招牌寫住大波少婦咋。頂唔順啊！喂，咁我而家點啊？有冇可能搞錯啊？嗱，我哋最新發明咗一種自我檢查嘅方法，我交俾另一位專家同你講啦。喂，譚失超先生係嘛？我哋呢個檢查方法好簡單嘅啫，你慢慢遞高隻右腳。嗱，你遞高隻右腳之後咧，就伸隻右手出嚟，摸下自己右腳嘅腳趾公，睇下摸唔摸到。太極兩式嘅鬼王潑仙，咁雞獨立，喂，唔得喎，咁就有30%可能咯。嗱，你而家伸條脷出嚟，盡量向上舐自己嘅左眼。喂，都冇可能嘅。喂，你真係試啊？咁即係證明你冇腦咯。你啲腦細胞可能俾啲愛滋菌侵蝕咗啦。喂，我要打電話啊！你煲完粥未㗎？得啦，講多陣啫。點啊？
你而家試下條脷係咪一種好似酸酸地咁嘅感覺？冇乜喎。你自己梗係唔知啦，快啲揾人幫你試下。咁喺邊度揾啊？快啲揾啊！你而家嘅病徵好嚴重㗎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冇命㗎。Happy， 做咩啊？你可唔可以救救我啊？咩事啫？你試下我條脷係咪酸酸地？賤格！哦你做乜嘢？喂，你唔好收線啦！你唔好公佈我姓。咁猖狂都有㗎，話得你好啊！係啊，我要問過我老闆先至知道接唔接拍呢套電視劇啊！OK， 我接咗你先好公佈我名啊！係咁先。黐線，佢好似黐咗咁啊！哎呀，弊啦，艾滋病又死3件啦！生艾滋病好慘㗎，六親不認㗎。係咩？係啊，如果我有艾滋病咧，我死咗佢好過做人。我都咁話啦。咁即係死咗好過啊？唔得，我死之前一定要做啲有意義嘅事。橫掂得翻呢幾萬，老婆本都冇命使啊！我做翻啲好事，救晒玉海饑民啦！喂，老友，有冇錢叫雞啊？嚟拎住醒你啊！嗱，唔怕介紹埋俾你啦。正選咧，隔離街蕭楚紅，人姣波正；再唔啱咧，副選蕭曼玉，青春熱情啊！再唔啱咧，嗱，過幾條街，蕭艷芳，舊時媽媽而家改咗之後，買好嘢啊！去啊！喂，不過記住啊，記得帶袋。艾滋病好慘噶，保重啊！啊，老友，啊，唔使喺度豈有此理啊！拎去洗衫、沖涼，買神油，叫雞，夠唔夠？喂，仲有乜要啊？好，冚唪唥清晒，舒服啦，可以死啦。做咩你？咩啊？入邊犯法？幫人犯法？我中意啊！喂，你唔好喺度搗亂喎！搗亂？嚟，掹炮肥我，我都唔怕嘅。嚟，你肥我，我想死啊！嚟肥！喂，你再係咁，我告你阻差辦公㗎！嗱，你唔肥我好衰嘅，我啲口水噴你，我有艾滋病啊！我啲口水勁過你支炮啊！你做咩啊？我依家想嘴你咯！喂，唔好啊！喂，唔好亂嚟啊！喂！呢次你仲唔死？唔使理我橫死掂死啦！我有艾滋病，我點都打翻過啊！冇啊，你冇病啊！我哋扮紅十字會帶你玩呃你嘅啫，你冇事㗎。你冇艾滋病啊？有冇 cancer 就唔知。冇計。咁我活身家，我冇艾滋病啊！你冇艾滋病啊！sorry sir，我哋唔識佢㗎。唔係啊 Sir，我識佢哋㗎。喂！做後生啊，犯唔到咩大錯。我諗過噶啦，一於升佢做 sales， 咁至咩鑊大噶嘛。咁攞公司啲生意嚟教飛，咪好易執笠。收聲！你聽日同阿貴去傾瞓得落床喐嗰單嘢，但係我會俾第二種資料佢。嗰個係祖安娜世界嘅事頭婆，女強人嚟㗎，叫做 Anna， 成30幾歲人都未嫁喎。如果我哋頂咗呢個瞓得落床喐嘅代理嚟做啊，哇！咁我哋就發啦。嚇！咁試下。唔該。隨便啦。隨便坐一陣噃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補少少妝就出嚟㗎啦。隨便啦。弊，我唔記得啲嘢添，我攞落樓，你一個人傾住先咯喎。去邊啊？你唔知㗎啦。貴啊！啊？都係冇嘢咧。喂！你係咪徐生啊？係啊，我攞啲資料嚟俾你睇㗎。點解徐定富先生自己唔嚟，要派你嚟啊？佢俾啲機會我哋啲新人攞經驗啊嘛。唔好意思啊。喂，
喂，對唔住啊，阿貴，我哋良心發現，我而家打電話嚟警告你啊，係你大佬叫我哋陷害你噶。你個箧入邊嗰啲全部係鹹濕嘢嚟噶，你千祈唔好打去俾祖安娜睇啊！咩話？你就係嗰個新人，係啊 ，Joanna 小姐，我今次帶咗啲。你唔食煙嘅？我唔介意人食煙嘅，你隨便啦。對唔住，我第一包煙俾你好耐噶啦。我對唔住就真啦，我睇唔到嘢。我係我哋公司僱用嘅第一批傷殘人士僱員。我幫你點火。唔使啦，我自己得啦。你都幾有毅力噶噃。唔好咁講，我哋好慘噶，成日俾人整蠱嘅。嗱，今朝俾人整到成台墨水都唔知，仲有啊，周時俾人推入女廁噶。係啊，呢度有一批瞓得落床褥嘅資料，你睇下。你箧有冇俾人喐過？咩事啊？你啲資料俾人換晒鹹濕嘢。真嘅？弊啦！怕且呢份工我都做唔到落去，我真係冇用，我都係走先。咁你唔使驚，你將你份資料內容講一次俾我聽咪得咯。好啊。Joanna， Simon， 你真冇禮貌噶噃。你有朋友嚟咗啊？呢度有邊個嚟㗎？我仲諗住約你食飯添。你話食飯就食飯，你估呢度係大富豪？你約咗佢啫啩？我叫徐定貴啊。盲仔嚟㗎？係啊。哎呀！哎呀！咁你而家係咪想同我食飯先？係啊係啊。咁你出去先啦，我想換件衫。咁佢唔使出去㗎。佢睇唔到嘢嘅。盲嘅。喺呢度。唔該啊。平時你咩消遣啊？玩下音樂咁。我唔中意音樂㗎，我中意睇戲。盲佬睇戲？直接啲咧就叫做聽戲。我最中意聽嘅就係周潤發啊、鄭裕玲啊，至憎咧就係王晶啊、陳百祥啊佢哋。係啊係啊，至衰佢哋㗎啦係啦係啦，至 cheap 佢哋。揾日真係要同你聽下戲，睇你點聽法。好啊，唔該晒嚇。飲湯先啦。得啦得啦。唔好意思，我覆課先。你個無良友，好彩我唔係真盲，唔係咪撲街？飲湯啦嚇，啲湯凍咗唔好飲㗎。對唔住阿生，呢碗龍蝦湯唔係你㗎。咁呢碗湯係邊個㗎？係你㗎，我哋調錯咗。是但啦，一樣啫嘛。呢碗羅宋湯先至係你㗎。唔該唔該。想整蠱人啊？啱飲㗎啦，趁熱啦。冇趁人對眼唔方便搞人啲湯啊嚇！唔會，我點會做啲咁缺德嘅事啫？哇！啲湯好好飲啊！你都趁熱飲啦，凍咗唔好飲㗎。快啲飲啊！啊！係咯，咪飲咯。哦，飲。又會咁精靈嘅？唔通係假盲唔係真盲？唔係啦，試一試你先。好味。個湯好曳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去洗手間啊。哇！死仔啊！用成萬銀嚟引我，用咩橋可以作治咗佢呢？你做咩？弊啦！我
我哋失明人協會嗰啲捐款唔見咗，成萬人㗎。你揾真下。我揾得好清楚㗎啦。哎呀，真係冇用。你知唔知啊？嗰啲捐款係我哋幾個失明人賣血換翻嚟㗎，係為咗一個唔夠1歲嘅嬰孩去換眼角膜用㗎。你知啦，呢啲嘢越細越貴㗎嘛。咁我幫你揾真下。好。你唔好咁擔心啦。哦。你大頭蝦咪喺呢度咯。哦，唔該你嚇。我幫你袋好佢。嚇！擺好佢啦。袋好啦。我都想捐啲錢啊。好啊。嗰1萬蚊，唔通嗰1萬蚊係你㗎？多謝晒。阿富啊，你叫我嚟等咗成個下晝，做乜嘢啊？冇，阿貴今日第一日做 sales， 我梗係要關心下佢㗎嘛。哦，咁啊係。邊位？徐經理啊，我係總 Anna。哦，Joanna，你好嘛？今日派個 sales 嚟，佢冇做錯咩啊嘛？冇，仲好好添。吓？你唔使俾面我㗎，佢做錯咩？即管同我講。佢計劃幾好啊？計劃？咩計劃？有咩第日先傾啊？拜拜。有此你八婆！唉，人哋讚你細佬，你仲發脾氣？冇，我怕讚壞阿貴啊嘛，後生仔啊，唔好讚啊！哎呀！唉，嗰張椅鬆咗啊，仲快啲搵人翻嚟整。係。貴哥，你大人比記小人過，原諒我哋咯。一早知道你哋3個邊緣人㗎啦。啊，咁巧啊！3個經理一齊燉冬菇，假嘅；中6合彩啊，假嘅；大蛇因有把柄喺你手，假嘅；想同我做朋友，真嘅。如果想害你啊，就唔會打電話俾你啦。雖然係遲咗啲。你哋話識咗你哋好過未啊？得閒啊打鑊交，租個床位係萬幾銀，你哋話得啦，唔使講，好叻啊！而家你最多咪我哋走。咩啊？企喺度？哦，走啊，飛我咯喎！咁我咪好冇面。以後啲朋友淨係勸我努力向上，愛護家庭，咁咪好悶。唔該你哋啊，留喺度同我溝女打交，真人啊！唔該啊。好，就憑呢一句，我幫你懟冧你大佬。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，佢始終都係我大佬，唔好懟冧佢。阿貴，為咗將功贖罪，我預備一副好靚嘅柳州木俾你。你大佬瞓啊！唔好啊！誒，聽我講，我幫你溝晒大佬女，俾佢執二攤。唔好溝錯喎。喂。我係做 Anna，你做緊咩啊？哦，睇緊 Playboy 啊！乜盲人都識睇 Playboy 㗎咩？出咗盲人特字版啊嘛，連啲相都凹凹凸凸。有個要重演啊，我想同你聽下戲。聽戲啊？係咁先啦，7點半新都戲院見啦，拜拜。喂 ，Joanna，俾女扣咁款喎。係。約我7點半新都戲院睇戲。哦，咁好啊。豆豆啊，我講㗎啦。你咪講啦。豆豆。係。喂。啊？唔好話我唔俾個千載難逢嘅機會你啊！咩啊？原本咧我今晚約咗豆豆睇戲嘅，但係咁啱我又唔得閒喎，俾個機會你同佢睇戲啊！睇戲？誒，你千祈唔好話唔得閒啊！豆豆面皮好薄㗎咋，食一次檸檬咧就以後都唔制㗎啦。7點半新都戲院。新都戲院啊？咁熟嘅？有女仔約你睇戲，做咩咁嘅樣？係啊，2個女人一間戲院。哦。啊，唔使驚，我哋幫你。你真係唔怕睇鬼戲啊？你唔驚㗎？驚咩啫？個個男仔約我去睇戲都係睇鬼片噶啦，想搏懵啊嘛。咁你約我睇，只係想我搏你懵嘅啫。哇！哎呀！喂，佢打人喎！咩啊？而家做咩事啊？做咩啊？喐我啦！喐佢啦！搞錯啊！你講咩啊？咩事啊？咩啊？我明明約咗睇呢度噶嘛，係要過隔離睇鹹片喎。咁你又唔我唔中意睇到嘛？你話睇就睇，我話要過隔離睇啊！你過隔離睇我唔中意啊！唔中意啦，喂，你入場先啦，我喺隔離揾你嚇。哦，咩啊？大晒，打啦喂！咩啊？咩啊？哎呀！哇！你唔使勸我，你勸我做咩啫？係啊！
唔講理由嘛？喂，做咩要聽我話？對唔住。Joanna，誒，喂，唔好意思，我嚟遲咗添。唔緊要，夠鐘噶啦，入場啦。哦，好。咧嗰邊啊，哦，小心啲。哦，喺呢度，唔該，唔該晒你嚇，唔該。呢度恐怖片嚟嘅，啱唔啱聽啊？哦，啱聽啱聽，我最中意聽恐怖片㗎啦，咿哇鬼叫咁，好過癮嘅。哎呀，我肚痛，我要去廁所。我同埋你去啊？啊，唔使，我自己去得啦。真係唔使？啊！喂，揸住啊，唔該。點解咁耐嘅？唉，幾乎打到上差館啦，好彩全部劣順晒。哦，唔使驚，唔使驚啊！生，對唔住，呢度唔俾食煙嘅。唔俾食煙，咁我點算啊？我冇煙食，我唔睇得戲嘅喎。你行出大堂食啦。咁耐嘅，唔會有事啩？有飛㗎。黐線嘅，玩到冇得玩扮盲公。唔該，你入去睇下。佢入咗去好耐噶啦，唔知佢有冇事呢？好啦，我幫你入去睇下佢啦。唔該晒，唔該你啊。唔使。阿貴，阿貴啊，你話去洗手間嘅？係啊，去咗啦。你去咗？係，我啱啱喺廁所度出嚟啫嘛。係咪啫？我係咪又入錯咗女廁啊？唔係唔係，話俾我知啊！嚟，翻去聽戲啊！嚟嗰邊啊！真係冇啊！嚟，我扶你啊！真係冇？唔該晒嚇，唔好意思喎。唔使驚，冇事嘅，拍戲啫。樓上有人雙雙對對，樓下就有人好 Q 啊悶啊！生菜已經搞掂晒，可憐韭菜就好難啊嗌啊！你做咩啊？驚到核突。你想去洗手間啊？我同你去啊！唔好啦，我唔放心啊！你快入去先啦，我要嘔好耐。唔緊要。咁啊？我喺度等你，你入去先啦。哎呀，點算呢？死啦！今次死啦，冇命啦。我好中意你。得啦得啦，嗱我哋入去先，同你搽番梘洗白白嚇。你好衰㗎。係咩？冇事啦。揾我啊？乜食支煙咁耐㗎？我食咗成包煙啊！我頭先喺度諗緊我哋美好嘅前途、將來、理想，一切一切啊！翻去睇戲啦。喂，唔該 call 169，叫佢覆台啊！你話有説話留俾佢，你話佢老豆個姨媽個舅仔咧就嚟死㗎啦嚇，叫佢快啲翻屋企啊嚇！阿貴，阿貴啊，你有冇事啫？入邊咁耐。Joanna，
阿貴做咩啊？喺度啊！你去咗邊？我想腹肌啫嘛。哦，我喺度等你啊！你去腹肌啦。唔使啦，睇完戲先腹啦，入去啦。啊！喂，起身啊！對唔住啊，豆豆。咩豆豆啫？哦，冇，發夢啫。我發夢食鹹豆好慘啊！係咧，我瞓咗幾耐啊？瞓咗10幾分鐘啦。哎呀！你連點樣大結局都未知。哎呀，肯定係悲慘嘅結局啦。走啦。豆豆，你咪同阿貴睇戲咩？係啦，佢成日行嚟行去都唔知行去邊啊！你咧有冇同女朋友嚟睇嘅？嚇，我又係咯。嚇，佢唔知成日數嚟數去，唔知數去邊咧。喂，我行先嚇，我行去睇下佢喺邊度。喂，等埋信。哦喂，阿貴。超哥。嚇，睇戲啊？係啊，同女朋友啊。我同佢講幾句啊。喂，點樣執生？喂，等下。喂，真係咁大件事？真係話？係啊，等住你救命㗎。真係冇我唔得。你快啲去添啦。同你介紹我女朋友啊。你男朋友好人係咩？咁點啊？你唔好讚埋佢啊！嚇！如果真係咁嚴重咧，我哋即係翻去啦嚇。我哋有事，你自己翻屋企先嚇。翻去先啦。哦，啲男人真係忙。係啊，拜拜，拜拜。Very good 。呢份合約可以同公司賺300-400萬。啊，我預備升阿貴做副總經理。你點話點好啦，叔公。啊，係啦，貴。下個禮拜嘅職工聯歡會你搞成點啊？哦，搞得七七八八㗎啦。我準備咗啲遊戲節目，又有表演，仲有抽獎添啊！務求令到啲員工玩得開開心心咁。哦，上和下睦係至緊要。陳少，你中意我咩啫？我中意你好多個樣，中樣、奸樣、姣樣。不過最中意你百忍成金嗰陣時個忍樣，我太中意你嘅忍樣。12少，你做咗我渾心老契咁耐，我而家想埋街食井水，好唔好啊？唔好，井水係用嚟沖廁所嘅咋，我要俾水喉水你飲。12少，你個樣好姣，我送俾你。啊？點解唔係胭脂扣，係鏈嘅？扣成日都解唔開嘅，鏈方便啲啊嘛。12少，我而家俾個密碼你，我做鬼都係靠啲密碼嚟揾你啊！咁不如我俾個密碼你啦，我只係講一次嘅啫，你要記住。如果唔係，你永遠都揾唔到我。40342 40342 43424 43420 024 43420 33342 402 33420 334 334 333 333 334 044 唔玩啦！你都唔中意藝術嘅？咩唔中意藝術啫？而家唔好咩？唔精彩咩？呢度咁嘅胭脂拉鏈啊，悶到撲街，揾人睇啦！咩啊？通街都係你呢個唔識欣賞嘅榴蓮樣噶喎！算啦，大家做話劇玩，自在高興啫嘛。咁高級唔掂嘅，不如做翻到屍禮全家啦。是但啦，總之我編劇係冇衰噶啦。喂，唔好咁粗俗啊！唔會啫，我平時講咩寫咩啫嘛。喂，點啊？你哋排成點啊？你將合約簽咗啦？啊，過嚟。點啊？點啊？叔公已經升我做副總經理啦。你哋3個恢復原職啦，以後唔使驚我大佬噶啦。好，醫生一撇啲坐死你。叔公，董事長，睇人哋似咩樣？呢位係 Mr. Robinson， 佢係我請翻嚟嘅會計師嚟 check 你啲數嘅，你有2700萬嘅數，唔清唔楚。
叔公啊，你聽我解釋啊！唔使解釋，由今日起，我坐翻呢個位。叔公，喂，搞啊！衰噶！師傅啊嘛，後台要排下我咧，疏。正衰人嚟噶你，唔好搞我咯！排噶嘛，咪搞啊！咦，唔好搞啦！咦，仲未出場啊？啊，大佬，叔公咧？醫院咯，做咩？冇嘢，跌親個頭，而家大昏迷。醫生話佢永遠都唔會醒喎。哇，咁咪好大鑊！咁點算啊？咁咩啊？快啲出去做埋套馬騮戲，執埋包袱翻美國做茄喱啡。大佬啊，你點可以？喂，唔好認親認戚啊！而家叔公啊大昏迷，無憑無據，有咩證明我有細佬啊？話唔埋你老母當年勾鬼佬打亂種，逼我老豆食死貓。喂，唔好咁過分喎！幾時輪到你出聲啊？你喂，你個死人香蕉樣，有本事就唔好走噏多幾句。你三個啊，冚唪唥聽日唔使翻工。哼！你哋啲咁嘅飯桶出去，聽黑米啦！啊！我感謝晒你個沙田友，唔好阻住你打先，試下你啊！唔好啊！你哋謀殺我！喂，唔好嗌啊！唔好睇啊！我嗰個而家頭骨爆裂，個腦漿同啲血溝埋一齊，好混亂啊！好核突啦！你講得。咁而家點？咁點啊？殺死人咯！做咩咁嘈啊？哎呀！哇！哎呀！大佬食煙啦！總經理啊，總經理，我留咗個位俾你噶啦，你快啲落去睇啦。得啦，你出去先啦。啦，左攬右攬，我跟住落嚟噶啦。乜攬你出去先啦。係啦，出去揾啲背脊揾人篤啦，走啦，走啊！唉，行啊！走咗啦！佢好似真係死咗啊！死啦！咁點啊？喂，有冇人喺度㗎？冇人啊，出晒去啦！喂，咁得啦，攞個斧頭嚟，等我斬嗰個記錄壞咗佢算。唔好啊！咁咪點啫？咁死得未啊？喂，仲有半分鐘出場啦！咁點啊？唔好講咁多，我哋幾個人出去頂住檔先。快啲！阿貴你夾住啊！歷史恭維家庭倫理香豔刺激劇集，由牛精凡自編自導自演，現在開始。哦，我哋年青人係唔可以俾呢個封建社會屈嘅，要屈我哋都俾黑社會屈，所以我要反抗，我要自由戀愛。14少唔得啊，老爺一定會唔妥我哋噶。唔妥咪最多劈過。你個大樹菠蘿溝妹仔！哦，明鳳，你去邊啊？呢個仆街仔仲追？你死老嘢，各有各溝嘛。你踢爆我，你有咩著數咧？佢而家點啊？會唔會有生命危險啊？佢嘅情況咩話？喂！你個衰仔應酬家門啊！打你！咩啊？阿明鳳死咗嚇！龍興天霹靂奶娘，阿明鳳點死噶？好似係病死噶，唔係仆街死噶，唔係啊，係吊死啊！咩啊？你講咩啊？我唔記得對白啊嘛！你唔去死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死啦！救命！佢點會出嚟㗎？明鳳就係俾呢個漢奸逼死噶啦，我哋仲打穿咗佢個頭添啊！漢奸原來係漢奸，你唔識啊？凡係有血性嘅中國人要一齊打漢奸㗎！各位觀眾，徐總經理氣癮大發，特別情商客串演出，希望全體員工為佢精彩嘅演出鼓掌。
上台下打成一片新方法。如果邊位有興趣參加演出嘅，一齊嚟打漢奸！救命啊！冇用啊！好精彩啊！好彩逼到埋你嚟擦鞋添。喂，平時佢咁刻薄，出去打佢咯！攞碌借俾我唔該。死啊！哎呀，俾錯我追佢啊！哇！哎呀，畫面咁真嘅，好！哎呀，哎呀！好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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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嗰度停頭血啦！哇，好低你，好低你啊！哎，我哋將漢奸送交上頭，大家同心協力，共渡難關，共渡難關！喂，我哋大家同心協力，共渡難關，打開上頭，打漢奸送得要快！唔使你起步先啦，唔係而家點咧？咁快啲啦，有冇人先啊？喂，衝㗎！喂，咁究竟點啊？喂，咁而家點啊？喂，而家唔好理咁多啦，車佢去郊外劈佢落鹹水海啦。得，點可以咁做咧？你梗係唔可以啦，唔係你殺佢哋，有吹一成衰啊嘛！唔好做啊！誒，有架的士，有架車喎。快啲開門啦！等後邊。喂，啲死人日本旗嘅劈落佢啦！喂喂喂，邊個揸車啊？你咯。我冇牌嘅喎。我哋都冇啦。誒，咁有冇人學過揸車啊？我學過1個鐘嘅咋。我學過3個咋。我學過2個。我話不屎都肥佬添㗎。嚇？咁即係我啊？係咯。哈哈，都話我有揸車天分咧。天氣沙田有話揸慢啲啦，因住 low block 啊。跟住影快相就好過啦。你啲正衰口嚟。正一烏鴉口嚟嘅。真係 road block 添啊！點啊？死啦死到我死梗。攞個牌出嚟，兄弟。阿 Sir，佢暈咗啊！暈咗你識揸車？哦，係我傍住唐太拉停架車㗎，嚓一聲影快相嗰陣佢就暈咗啦。係啊嘛？係啊 Sir，佢喺暈之前啊，佢係已經13分㗎啦。咁睇到嚓一聲，咁啊呢個頭馬撞暈咗咯。OK，幾多 kilo 啊？104 kilo 啊！104 kilo 啊！104 kilo 啊！阿 Sir，佢係良好市民嚟，我諗佢唔會反對交個牌俾你。咁佢有牌都唔使知攞個牌啦。伙計，叫白車。係。你哋4個同埋我一齊去醫院啊！喂，咩料啊？開大片啊，30幾人打一個，有頭有腳算佢好彩啦。誇張。誒，你哋喺度等等啊！死啦，唔知會點咧？睇下大佬點先算啦。如果真係瓜咗就牛精凡咪被控謀殺咯。梗係啦你，真唔好亂講嘢啊！啊，醫生，啱推入去嗰個點啊？唉，死咗啦！死咗啊！頭骨爆裂，腦漿都出埋，仲邊有得救啊？咩咁死？做乜咁手重啊？死啦！咁講少句得唔得啊？喂，對唔住啊，我走先。喂，我都走先啦，你喺度陪阿貴啊！阿貴啊，唔對路啊，我哋都走啦。喂，成日都係咁，唔想走嘅時候要走。阿凡，我掛啦。喂，牛精凡，你唔係真係想？我想着草，我真係要走啦。嗱，老實阿貴，如果美國有咩好路數，你介紹下俾我。走啦，喂，真係要走？梗係要走啦！一人做事一人當啊嘛，我唔走咪累埋你哋。臨走，我送一句説話俾你，做人要有原則啊！我知。去到美國揾食好艱難，你乜嘢都可以賣，有一樣嘢你千祈唔好賣啊！咩啊？你個屎忽咯，嗰度好多愛滋基魔噶。我想超你個無弟子啊！喂，阿凡啊！阿凡俾你啊！你唔好走啦！雖然我帶你少，連累你多，不過呢樣嘢你啱我拎去啦。避人丸啊？唔係啊，老鼠藥啊！如果你俾人捉到嘅話，一手拍就口，千祈唔好爆我哋出嚟啊！我仆你個街啊！我仆街！真係慘！我心入邊有句説話，好想同你講，但係一直都唔敢講，我驚講咗出嚟你會嬲。你講啊！我話你聽啊！你而家好靚啊，成日都唔睬我哋，全世界得你一個女人啊！你雙鑽石㗎，鬆晒，成日都唔睬我哋。喂，牛精凡啊，我諗清楚㗎啦，走唔係辦法嘅，自首啦！
哦，我一個人嚟去坐監，你哋就逍遙法外。你誤殺啫嘛，又唔係謀殺。我嘅有個老友謀殺坐監啦，上個禮拜放翻出嚟，40幾歲啫嘛，係咯仲有大把世界。咁啊啱數，佢坐監嗰陣時幾歲？9歲咯。嚇！我金山炒你想死？你唔好咁牛精啦！打大佬我都有份嘅，最多我陪你去自首啦。咁都好啲，有多個人陪入去，見到大咪都唔使驚，行咯。咦？乜咁人齊啊？今日會講嘢喎，老老實實，你係人定係鬼？你死我都未死。哦，咁太好。唔好咁開心住，我個樣似咁寬宏大量、不羈舊仇、君子風度咩啊？喂，大佬啊，你究竟想點啊？第一，你要應承無條件翻美國，永遠唔准翻嚟香港。第二，你3個嘢要永遠喺我面前消失。啊，仲有豆豆，要應承我，陪我去夏威夷2個星期，做我嘅 part time lover。你因住想到你嘅心生 cancer 啊？喂，你哋唔好唔記得啊！我可以即刻告你哋串同謀殺，全部要坐監。金山查你，你唔好諗住喐我啊！我話咗俾司機聽㗎啦，15分鐘後仲未見我出去咧，就去報警。望住我對眼，望住我對眼。婆婆，徐定夫，望上我，望上我對眼。啊，你吉達馬力亞，我講咩你做咩？由而家開始，我話金山產你就聽晒我話。我知道，奸晒啲女人，奸晒啲女人。你個仆街仔，金生產你而家係隻狗。乜變狗咁簡單？金山橙變隻蟹。公肉酸，金山橙變茶壺。唔係變狗，變狗。唔係變蟹，變隻蟹啊！變茶壺。變狗。打變隻蟹。變狗。變蟹。變翻茶壺。變蟹。變狗。咩嚟㗎？唔係一隻似狗嘅蟹喺度扮緊個茶壺咯。唔係喎，佢司機仲喺下邊，咁點啊？咦，老細，翻屋企食自己。老細使唔使報警啊？唔使報警，翻屋企食自己，翻屋企食自己，翻屋企食自己，食自己啊！翻屋企食自己，翻屋企食自己，翻屋企食自己，翻屋企食自己。喂，而家我哋點處置佢啊？擺佢喺度幾日先啦，然後咧，嗱，你哋3個輪流扮總經理，希望叔公早啲醒翻啦。喂，但係咁噃，公司嗰個國際名官大展咧就嚟開始咯，我驚呃唔到幾耐啊！冇辦法㗎啦，好好地做好佢啦。喂，不過最叫嘅 Dorina 喎，佢成日去總經理度督人背脊㗎嘛，咁咪好易穿。啊，唔緊要，我一翻去假傳聖旨，燉個冬菇，等佢洗廁所。啊，好巧啊！我要見總經理。唉，唔得啦，唔入得去啊！做咩啊？10號風球啊，唔掂啊！哦，你做咩？你問我？我知啦，你坐直升機啊，由後生做到副總經理，你同佢搞基？啊！喂，你斯文啲好冇？係，我知，你同佢發生粗獷性行為。亂噏！如果你再亂噏，我揾 security 趕你出去。你喺呢度啦。阿歡，趕佢出去。咪喐啊！掂親我當你偷姜啊！你俾我見阿總經理個影我就心息啦，如果唔係我就唔走。邊啊？總經理啊！總經理啊！我要告業狀啊！總經理啊，唔好順你西公講啊！總經理。而家唯一可以令佢醒翻嘅方法咧，就係刺激佢腦部嘅記憶，講多啲有關佢有興趣嘅嘢。譬如咧？比如佢中意邊個歌星，就叫嗰個歌星嚟探佢咯。哦，譚詠麟，佢最中意去醫院探人噶啦。唔係喎，佢好似中意周旋噶。周旋個名咁生寶嘅，係未來偶像，因為係新秀嚟噶。唔緊要啦，總之佢今晚會嚟揾你噶啦。揾咁究竟佢平時中意啲乜嘢啊？有樣嘢男人實中意嘅，董事長，我哋帶杯寫真集嚟啊！係啊係啊，有反應，係白韻琴嚟噶。唔係啊唔係啊，係林青霞、張曼玉、鐘楚紅同邱淑貞。得啦得啦得啦，醫生佢有啲反應。
你哋試下用呢個方法嚟刺激佢啊！如果3日都唔醒呢，我諗醒翻個機會都好微。咁點啊？總經理，Dorina嚟咗啦！你係咪俾佢哋威脅住啊？總經理啊，我已經掌握晒佢哋所有嘅犯罪證據啦。你快出去先啦！做咩啫你？你做咩扮總經理啊？你有咩陰謀？係，我係扮總經理，我係有陰謀。因為我太愛你啦。你愛我？係，我係因為想親近你，我先不惜冒險扮總經理嘅。我知你一定會嚟嘅，我一向冇勇氣向你表露愛意，我就因為得唔到你先鹹濕其他人，係你令我變態。你真係愛我？係。咁仲等乜嘢啫？唔係啊嘛！你都想扮醜啊！你啦！為咗大家嘅安全，我不惜犧牲色相，含羞忍辱。雖然肉體俾呢個女奸賊沾污咗，但我靈魂仍然係純潔嘅。豆豆，食飯啦！過嚟坐，我有啲嘢同你講。講咩啊？我有時覺得我真係完全唔識你。我咪徐定貴咯，你第1號男朋友啊嘛。你一時又做後生，一時又做 sales，一陣就變咗副總經理，一陣又係太子爺。我點知你仲有幾多嘢瞞住我㗎？呢啲係我叔公嘅意思，唔關我事噶。我對你只得一個要求，就要對我坦白，唔好成日呃我，唔好似我大佬咁啊！好啦，我應承你，我要做個誠實嘅人。如果講大話咧，就甩大牙，好冇？係。揾錯，揾錯。我想揾徐定貴先生。阿貴去咗大陸喎。貴。啊？阿貴。佢咪鹹濕師個女朋友？我知。不如我過去睇下佢做咩事先吓。阿貴。到啦，你又話佢咗大陸嘅？哦，唔係，我話阿貴去大陸公司買盲公竹，支竹咧。唔見咗。呢邊啊，貴。Joanna，乜咁得閒啊？你女朋友嚟咗啊！阿貴啊，不如請佢入嚟坐啊！請，歡迎我啊！我唔係，請。死啦！你仆街！仲唔坐過去？你仲唔坐低？我中意行行企企嘅。我扶你坐低啊！嚟啊！好聲，睇住啊！呢度啊？個戶籍你係咪喺香港啊？係。我想菲律賓潛水啊！我隻船，你去唔去啊？去。咦，阿貴，你話唔識游水嘅？潛水啊嘛，潛即係沉，唔使識游噶啊！潛水你唔得啦，你冇視力點潛啫？咁實唔實我玩啫？歡迎阿貴嘅朋友，即係我朋友啫嘛。做咩？你企喺度。冇，而家美國打緊蘇聯。係，呢位係阿超個女朋友啊。咩話？阿貴，我幫你唔到啊！佢唔係我女朋友啊！
我淨係溝你嘅咋。Happy 啊，你唔好俾佢溝啊！呢種人唔要得㗎，一腳踏兩船，都係我好啲。阿貴，咁佢哋又搞咩啫？佢哋哇！七國咁亂，世界大戰啊！阿貴，呢位小姐先至係佢女朋友係咪啊？唔係，我係佢女朋友啊！哎呀，死啦！我以為失明嘅人會老實啲嘅，原來同其他男人都係一樣。失明？你幾時失明㗎？你呃人話你盲啊？唔係啊！你唔係盲嘅？咁上次我換衫嗰陣，睇到少少咋？哎呀，聽我解釋好唔好？唔使啦。喂，等陣，你哋兩個唔好走啊！係，其實你哋兩個使乜走啫？大不了咪隻抽咯，邊個打贏咪攞阿貴走咪得咯。行開啦！哇，兩個打一個都算隻抽。Happy 啊，豆豆咧？佢打電話俾我，叫我幫佢辭職。仲有啊，佢要你3日之內即刻搬走啊！叔公，我而家都唔知點算。聽日個世界名觀大戰就開始，但係我一啲心機都冇。我發覺我中意嘅係豆豆，不過自己衰。叔公，你教我點做啊？放開我啊！你打我冇用噶喎，邊度有女仔夠男仔打嘅啫？哎呀，喂，哎呀，哎呀，你點啊？哎呀，哇，你都好勁喎，打到我呢度又痛，嗰度又痛，全身都痛晒啦！你又講大話啦！我已經有個成日講大話嘅大佬，我唔想要一個成日講大話嘅男朋友啊！我知你好中意我嘅，如果唔係，你都唔會嚟呢度揾我噶啦。我嚟睇董事長啫嘛。你估我會信你咩？你都辭咗職啦，你仲會嚟睇佢？係，我係同 Joanna 去街啊，但係佢對我有好感，我對佢 no feeling 噶喎。咁你又扮盲將人換衫？唉，佢身材咁曳，有乜好睇？你冇睇又點知人哋身材曳喎？成日都信口雌黃，你滿口大話，我以後都唔想聽你講嘢啊！喂，你聽我講。聽唔聽？你踩住我叔公條喉啊！我唔聽，我唔睇啊！喂，快啲放開我啦！你估你叫我放我就要放你噶啦？講完先至放，係因為大老虎害我，所以我將計就計，扮盲仔同 Joanna 去街都係想單生意做成。你聽我講，冇一個男人未呃過佢自己愛嘅女人噶。我好攰啊，唔講啦。你真係對 Joanna 冇意思？嗱，老老實實啦，如果話冇興趣咧，就係呃你嘅。不過兩個俾我揀，你就梗係正選嚟啊！咁副選呢？冷門呢？仲使唔使揾埋3重手冷腳啊？唔好咁啦，我梗係買你獨贏啦。董事長，你醒咗啦？叔公，你哋咁做都俾你哋嘈醒啦，唔使理我，繼續啊！哦，唔使理佢。我哋好鼓勵啲外國人未死就買定副先嘅，唔使第日死咗三寶床瞓唔着啊嘛！如果你喜歡嘅 ，less 20% discount。好，多謝你。阿妹，妹啊，死啦，冇人添，度水無門。唉，不如放水啦。自教法，自教法。喂，你係邊個？自教法，自教法，唔使問阿貴啦，你一定係賊。喂，呢度係邊度啊？你唔使出屎眼橋，呢度係我妹屋企。咩話？去豆豆屋企？我報警拉你個仆街。喂，我係徐定富喎。你係徐定富？唔好打，我俾錢你啊！俾錢。代你。你唔嬲我咩？我已經失去咗一個自己中意嘅男人，唔想再失一個生意上嘅好拍檔。OK， 你真係要踢爆佢哋啊？淨係非法禁錮1項罪名啊！佢哋全部都要坐監啦。嗰個我妹嚟喎，加到100萬啦。
嗰個我親妹嚟嘅喎，交個120萬啦。富哥咁晏先到啊？哦，我到家。呢個 show 好成功喎，你有個咁叻嘅細佬，真係龍兄虎弟。慢慢。你以後可以有多啲時間同我哋出去玩啦。對唔住，我入去先。阿虎，你細佬冇得頂，個 show 好成功。喂，阿貴啊，徐定富出咗嚟喎，你睇。我拉唔拉呢班人好？大鑊，呢次食招。估唔到個衰仔又搞得幾好，但係我拉晒呢班人又冇着數，點算？如果我連親生細佬都拉嘅，咪好似隔離個高大衰一樣。阿父啊，我睇。叔公，我有分數。阿貴，你做得好好，我去布吉島度玩咗幾日都冇心掛掛，叻仔。老老實實啦，你想點啊？一場兄弟咁啦，3-7分賬，我7你3，我唔拉你哋。有冇搞錯啊？唔使做啊，5啦。有咩隻數？黐膠花都黐到手軟啦。有㗎，4-6，你唔制就算啦。好，散你。我哋兄弟攜手合作，共創美好將來。又會咁嘅？講掂數啦嘛！嘿，各位，我哋有樣嘢宣佈。咩料啊？我要結婚。人哋幾時話嫁俾你喎？我冇話草你啊。我話草佢啫嘛。喂，你咁唔夠義氣喎！我哋大家約法3章，話明一齊唔結婚，你唔好為咗一棵老樹而冇咗個森林喎！咁點得啊？冇法子啦！呢棵老樹有招老樹盤根，哇，揼落又幾啱我啊！哎呦，老樹盤根，我俾個雪花蓋頂你彈啊！